我哋初就唔一定唔識，即係點樣 print 嘅嘢㗎啦，即係點樣淨係識構圖，咁就去教你用咩顏色。通常畫啲好花碌碌啊嗰啲啊，每個人有啲唔同，有啲畫 Art Deco 嘅嘢啦。咁我咧就主要畫動物啦，畫下呢啲又畫嗰啲，有陣時係改下呢啲，咁變咗佢，所以去拎住嗰啲 print 去巴黎度賣啦。由我哋唔識開始教到識就賣得好好，同埋成個 studio 都好出名。佢間開呢個 studio 做嘢嘅，另外一邊咧做加文嘅毛織廠，製冷衫嘅。咁佢個冷衫都好叻嘅。其實佢喺冷衫嗰邊咧係最賺錢嘅，加上最後咧賣毛啊、原毛啊、羊毛啊，即係佢做到最後就帶領個 trend。出年興啲咩毛，興啲咩款，咁咧佢就買定啲毛，期貨買定啲毛，買晒。因為佢初咧就唔係咁忙嘅，咁啊成日都嚟我哋個 studio 咧，就每朝都翻嚟睇我哋有啲咩啊，嚟緊會做啲咩啊，你要畫做啲咩 print 啊，呢個做啲咩 print 啊咁樣嘅。咁佢都有教我哋好多嘢嘅，用啲咩顏色好啲咧？嗰個用底色撞嗰個色就會好啲啦。咁佢俾好多空間你嘅，佢唔會係即係限死你要咁樣畫嘅。即係佢俾到 hints 你啊，即係佢唔會直接教你大呢個用10寸咁，唔需要嘅。佢話你大啲，你感覺出嚟好嘅啦，你就覺得係嘅。佢個方法就係咁，俾 hints 你，品味獨特，全世界都係咁講噶啦。咁你從中睇到都係，咦？點解咁多客排住隊見佢嘅喎？嗰啲客有啲一日3、4個嗰啲外國人翻嚟，嗰啲外國嚟嗰啲等佢喎，有啲等咗2日，第二日再嚟啊，見唔到佢啦嘛，排住都見唔到，咁第日再嚟嘅喎，咁嗰啲係坐飛機嚟噶嘛。嗰陣時覺得老闆係好犀利，佢個顏色係獨步嘅，同埋佢個顏色係好中國式嘅喎。佢覺得中國啲顏色係叻過外國人啲顏色添，因為佢好subtle，佢中意用subtle嘅顏色嘅。佢啲係好特別，一睇就哇，即刻係知道係呢啲顏色好靚。低沉色襯低沉色，你就會覺得黑掹掹嘅，但係唔係嘅，佢係有個方法你做得好叻。顏色係你做唔到佢咁叻嘅。呢個係好經典嘅。我而家問下冇試過一個老闆係每3個月梗喎，仲係加你500蚊人工喎。最後年尾咧分花紅咧，佢係分股份俾你哋喎，即係喺70年代尾78、79嗰啲咁啦，嗰陣時係可以分股份俾你公司個股份。香港都冇乜邊間公司肯咁。仲有一樣就係話我哋個僆仔咧就冇地方住啊嘛，有陣時係搭車唔方便，嗰陣時冇地鐵噶嘛。咁佢竟然咧，佢話不如你哋去租一間屋自己住埋。一齊咧，你哋咧到時咧，你就可以一齊翻工，唔好遲到，好嘛？咁啊，好似每個月都津貼500蚊㗎。佢話你唔使夜晚冇嘢傾啊，翻嚟就傾，係一齊住啦，一齊食啦，咁樣啊嘛。即係我哋都覺得，唉，呢個老闆真係冇得頂啊！之前公司都有拍好多電影嘛，應該阿叔嗰部第一部戲啦，係啦，愛殺啦。影響就係你個 taste 最緊要啊嘛。點解嗰陣時揾我哋去咧？就係因為呢間 studio 揾出呢啲人咧，個個都唔會衰得去邊噶啦。
即係少林寺嚟嘅。咁啊，第一代其實嗰陣時係第一代美子啊，阿 John Howe 啊，林澤慈啊 ，Edmund Wong 係咪？阿叔啦，阿叔最先入行啦，帶我哋個個一路，好似直情好似洪金寶帶啲師弟入行咁咯，一樣噶啦。其實嗰個年代就係我哋大家都好中意睇戲嘅。佢係一流嘅老闆啊！即係你冇見過一個老闆會係咁嘅，好似你屋企人咁好啊！呢個老闆係絕世好老闆。同埋又唔會發脾氣，主要基本上佢都係成日戴住個淺茶色嘅眼鏡嘅。佢嘅影響就係主要係用顏色去影響人。佢個人係好subtle啊！佢又唔中意有名，即係唔係好中意好似一不停通街去做訪問啊嗰啲咁樣，冇呢啲嘅嗰陣時。佢都對我哋每一個都好好。而我哋每個下低啲員工啊，都係對佢好好嘅，真係尊師重道嘅，即係唔會係當佢一個純粹係老闆嘅感覺。我哋做好多毛衫噶嘛，好摩登嘅毛衫咁樣。佢有陣時翻嚟啦嚇，你哋可以印一件啦，咩啦咁著出嚟好靚噶嘛，係嘛？即係有陣時啲 sample 啊、啲版啊，咁佢都即係覺得冇乜用啊！你哋攞啲著啦咁。咁所以我哋行出去有衫，個個著咧，個個都話：哇！呢班友著得咁靚嘅。唐生嘅影響力咧就係佢影響你咧係你唔經唔覺吸收咗嗰啲嘢，影響到咧你係會自然跟佢做。你無論你嘅 taste 又好，你嘅顏色又好，你做人嘅方法，佢都係咁樣，好慢嘅做嘢。不過佢啊講之前，佢好有心思講俾你聽。佢主要係講佢個諗法會係點樣，個效果最後出嚟會係點。唐生有樣嘢咧就係好多影響力咧，好多人中意同佢一齊，因為佢個人係冇攻擊性咁嘅感覺。咁咧同親佢一同你好咧，就好多嘢佢好多嘢你成日同佢跟住同佢講嘢嘅，咁變咗咧你就會好容易就受佢影響。個美感係好緊要嘅，即係個眼個 visual 睇住咧，佢係好着重呢樣嘢。即係以前中國人從來唔會覺得美術係咩嘢嘅，係一個好特別嘅嘢。佢話唔係淨係你識美術就得，美術係會令到呢個人嘅修養、生活嘅修養、做人嘅態度係會改變。所以我都覺得而家年青人一定要，你唔識畫畫，你都去睇多啲畫，你從中你就會影響咗你嘅人生。個品味就係令到你個人生佢呢度個生活質素提高啊嘛。個 taste 以前都係 low taste， 你唔好用，一定要有 taste。個 taste 點學啊？咁唐生都會係咁嘅，佢都有呢個影響力。佢影響力唔係你一定要咁做，佢唔會，佢好低調咁影響你嘅。咁你就自然會做到呢樣嘢出嚟。咁你以後呢一世你都受用，咁但係講之中你都會融會噶嘛，即係其實你睇咗你自己喺個腦度插翻出嚟講咧，係會融會嘅。所以老闆都話俾我哋聽，你唔好睇一本，我哋訂好多fashion magazine 啊嘛，一日都幾本咁不停寄嚟嘅。咁佢話你唔好，你睇一次之後你就唔睇。你係每次睇都有新嘢，每次睇你都會覺得係有唔同嘅。你睇一次你唔夠嘅，咁啊成日翻雜誌，雜誌入邊就好多唔同嘅嘢嘅。咁
圖又有乜都有，咁你要不停睇嘅，從中你就睇到啲人哋用嗰啲顏色唔同，乜嘢唔同咁嘛。見工嗰時就係即刻就冇考慮就你幾時嚟做啊？幾時返得到工啊？下個禮拜咁，定係聽日咁就返工噶啦。所以都感覺哇，即刻真係請你喎咁啊！Conclusion 就係呢個老闆係全世界，如果你第二世揾到呢個老闆，你都開心到不得了，因為你無論你從中學到佢啲嘢，仲學到佢做人嘅態度。我咁耐都未見過咁好嘅老闆，好大㗎，而家都影響㗎。你問阿叔，而家阿叔都話：佢而家做嘅嘢，你就算要拍啲咩嘢，佢後邊嘅顏色，佢都有影響嘅，你睇得出嘅。修養啊，生活質素啊，個設計啊，咁變咗佢就覺得中國人係欠缺呢一樣嘢。佢話你學咗美術咧，你就有呢個修養。